摔角最緊要咧，就唔係話要打贏你，而係我哋大家可以整一場非常好睇嘅比賽出嚟。呢一種先係摔角個核心，即係要做嘅嘢咯。上個禮拜六，香港舉辦嘅摔角大賽，請嚟台灣、新加坡、日本等等摔角手現身肉搏。呢個活動嘅搞手講述，喺10年前由一班年輕嘅摔角迷成立，係全港唯一一個職業摔角組織。由睇摔角變成打摔角，到呢2年自己搞比賽。摔角睇落去就好暴力，又爆頭，仲要打到落台，其實都係一場 show 嚟嘅啫。摔角簡單啲嚟講係一套用動作嚟到表達嘅舞台劇咯，可以話係藝術，但係亦都可以話係一種運動。即係雖然我哋打10分鐘，但係其實呢10分鐘係唔會停㗎嘛，係一路喐嚟喐去嘅。咁所以係非常之有魅力嘅一樣嘢啦，摔角。咪以為打假就好易啊！一場摔角差唔多成10分鐘，除咗要不停喐動，大家又要就位做出各種華麗嘅招式，全靠對戰雙方嘅默契。雖然比賽規模唔大啊，但係吸引咗班核心 fans 同埋對手，好似嚟自台灣嘅選手超級大支咁，年年都嚟撐場，就係香港嘅觀眾比台灣仲 high 啊！不過要喺華人地區推廣就比較困難啦。比較辛苦啊，因為華人畢竟比較保守，他沒辦法說像美國對摔角都是存在娛樂或肥皂劇，華人的話就還是普遍認為是暴力。由於摔角定位比較尷尬，一半體育一半娛樂咁，每次搞活動都領唔到政府資助，打到傷晒不得止啊，仲要自己貼錢去搭台搞活動，但係佢哋都仲樂在其中，原因好簡單啫，2個字講晒，熱愛咯。